成語故事呆若木雞。戰國嘅時候，有一個人叫做紀省子，佢好擅長訓練鬥雞嘅。佢訓練出嚟啲鬥雞呢，成日都會喺比賽裏面獲得勝利嘅。齊王呢就好中意睇鬥雞比賽嘅。佢聽講呢個紀省子訓練啲雞咁犀利之後，就將佢請咗入宮裏面嚟，嗌佢幫手訓練啲鬥雞啦。過咗10日，齊王就問紀省子：而家你訓練嘅雞可以同其他雞鬥未呢？紀省子就話：仲未得啊！佢見到其他雞嘅時候，佢表面上就好驕傲，但係其實心裏面依然好驚青嘅，仲未有戰鬥力啊！於是又過咗10日，齊王忍唔住又召見紀省子啦。佢就問：而家啲鬥雞訓練得差唔多啦，係嘛？紀省子就答話：都仲係未得啊！佢一見到第啲雞或者聽到第啲雞嘅叫聲，佢就會擺晒戰鬥格出嚟，沉唔住氣，咁樣係好容易俾人打低噶。到咗第40日，齊王又嚟問啦，紀省子就話：而家可以啦。佢而家聽到第啲雞嘅叫聲，就好似聽唔到咁，依然好鎮靜，而且無論遇到咩突發嘅情況，佢都唔會喐，亦都唔會驚，就好似一隻木頭雞咁噶啦。咁樣先至係鬥雞嘅最高境界，第啲雞好難贏得到佢噶啦。果然呢一隻雞每次比賽都可以打贏對手。大家聽到呢一度會唔會覺得好疑惑呢？呆若木雞，我哋唔係成日用嚟形容嗰啲吽哣鬥嘅人嘅咩？但係原來呆若木雞呢個詞本來係一個褒義詞，而唔係貶義詞嚟嘅。個呆字其實係愛嚟形容啲人內心沉靜、神態自若嘅嗰種境界，就好似嗰啲武林高手對決前不動如山嘅嗰種狀態，而唔係我哋成日以為嘅吽哣鬥嘅傻樣啊！